咩話？喺大陸買樓送兩地牌，係咪永久牌？哇！今時今日仲有咩永久？你同你老公結婚啦，都咪永久 forever 啦，係嘛，老友？兄弟，當年嗰個俗稱叫房產牌，買樓送兩地牌啊，喺2012年4月份都 cut 咗，都冇噶啦。政策呢家嘢真係冇人知噶，你問特首都唔會知噶。嗱，阿特首唔會知嘅嘢有邊個知？咪就係阿爺會知咯。我淨係知道阿爺咧就推到行一行大灣區經濟噶啦，佢花幾千億幾百億起咁多條橋，目的就係為咗咩啊？方便交通方便，自由出入去大灣區發展大家嘅經濟。咁你覺得佢會 cut 嘅理由係咩啦？佢恨不得我哋全部港澳人翻大陸消費添啊！佢無神神走去 cut 咗你嗰個兩地牌做乜 Q 啊？佢 cut 咗嗰幾百億、幾千億起嗰啲橋，邊個人揸？大陸人去揸？你話啦，係咪先？所以我自己個人覺得未來嗰幾年啦，唔夠膽擔保永久嘅，要永久嘅嘢就唔好揾我，我真係幫你唔到嘅，大佬。我唔係生神仙啊！再加上依家咁百變嘅社會，我同你講，真係冇嘢係永久噶。嗱，我咁樣總結分析俾你聽，當年嘅牌係要黐住層樓一齊買，冇得單獨自由買賣嘅，就係俗稱嘅死牌。我哋依家買大陸樓送嘅兩地牌係生牌喎，老友可以自由轉讓嘅喎，唔係之前個死牌喎。咁係咪靈活性會多好多先？有啲人話啦，會唔會要交好多稅啊之類啊？一餐飯搞掂，8嚿水嘅啫，就係咁簡單。咁有人話咁依家有啲咩樓盤選擇啊？嗱，錢多嘅人咧就買撞龍灣，就喺正灣仔嘅關口嘅出面嘅啫。重點佢係珠海戶口，200-300萬就有交易啦。錢少嘅人就揀嘉義景康城，100零萬羊毛出自羊身上，佢就唔係珠海戶口，就係中山戶口喺坦洲。明嘅人就明噶啦。咁有人話咯，我唔想買層樓，但我又想要個兩地牌，你可唔可以幫我搞掂啊？可以，反正我哋就係一條龍服務，由澳門專車接送你上大陸睇樓噶，唔需要你自己過關噶，好方便噶。各大樓盤任君選擇，你想要啲咩？留言話我知，拜拜。